星級論證。喂，Hello，大家好啊！咁啊，嚟到年尾啦，咁啊，大家都似乎都想保住利潤啦，所以近排港股都比較靜啦，同埋開始陰翻落嚟嘅。咁變得而家我自己就可能睇下有冇啲股份相對嚟講有冇再回落嘅空間咧，咁樣樣。咁我就睇緊隻小米嘅，係啦，1810嘅。咁啊，始終即係講緊之前，即係個業績都比較差啦，同埋預示緊出年嘅情況都比較差嘅情況之下咧。咁啊，都係一個逢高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而近排小米都有啲彈力嘅，咁啊一來有啲增持回購嘅消息啦，另外都有啲可能相關 AI 嘅一啲嘅業務嘅消息，令到個股價上翻嚟啦。咁但係我諗中長線嚟計咧，似乎暫時都交唔到數嘅情況之下咧，都係一個後高沽嘅一個好選擇嚟嘅。咁啊，星展啦，有隻靚嘅小米 put 嘅，咁啊編號就23002，係啦，行使價就29.86嘅，咁啊講緊出年嘅7月先到期嘅，咁啊夠長身啦，但係實際槓桿都有成5倍左右嘅一個槓桿嘅，咁所以都係一個進可攻退可守嘅選擇嚟嘅。